Hello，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啊，你點稱呼啊你？今日係做貼紙卡，我而家已經準備好好多。哇，準備咗好多材料喎！今日材料係將會係點樣做法咧貼貼紙穿咗個繩條。 ？OK，好，哇，就係呢個牽繩啊！係咪就係用呢一個花菇卡？你會揀選咩貼紙嚟配襯佢咧？因為透明冇顏色啊，求其揀一個我自己。好啊，OK，好，咁開始做㗎啦喎，係咪搣菇卡先啊？我揀兩張。好啊，跟住先菇卡先。撕開一邊係咪啊？哇，好靚喎！撕開完之後，撕開完佢係一個透明嘅花菇卡。哇！收到幾大？係啊。好，咁啊開始做啦噃。開始啦。而家使唔使用菇鉗㗎？拍好。有上。粉紅色嗰啲唔見晒，用住呢個先。哇，深貼紙啊！做得好純熟喎，呢個手法。先做咗一邊，另外一邊都會做。OK。到後邊係嘛？後邊用咩公仔啊？Monkey。唔係啊，土兔嚟啊！哇！好似攞住個手勢。係，就好似呢個小妹妹做得好開心喎，過程裏邊。呢個過程係完成咗大概幾多度咧？有冇一半啊？就嚟完咗啦。黐埋顏色嗰個就黐埋佢。都大隻車喎呢個。好似個草地咁係嘛？哇！後邊咧，後邊仲有冇啊？好，大概係咪做到
差唔多完成嘅步驟要穿繩㗎嘛。咁你準備穿繩？好多喎，好多款式。好多款式哇！我有冇黃色線先啦？我見到啦。要襯翻去。哇！而家穿繩呢個步驟都快咗好多喎，真係。而家係小學1年級生嘅做呼卡手作。OK 需要少少技術。我試過做呢你介紹俾啲小朋友，啲小朋友咧都要慢慢學嘅喎，呢個動作要好有耐性。要擺一聲。完成，睇下，有冇名嘅呢個呼卡？呢個作品呢個未諗到。好，呢個今日咧，我哋教各位小朋友做呢個穿繩嘅呼卡，完成啦，下次再見㗎啦喎。